3、2、1，大家好啦！今日就會測試呢個 Wave Tooth，咁就喺非常之大風同埋嘈嘅環境底下啦。咁點測試呢？咁就會大家見到啦，揾咗部逐流風機翻嚟啦，咁就工業用機比較大部啲嘅啦，係啦。建議屋企嘅細路仔千祈唔好試。咁加埋會睇一睇呢個參數啦，咁就可以參考下呢部機嗰個性能嘅。OK，咁呢個測試就開始啦。係啦，咁我首先就開着咗部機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啦，咁大家而家應該聽到我哋呢隻落啊，大家講嘢啦。嗱，大家聽到我咁特別黑房，OK，咁大家亦都睇到呢個風。OK， 係啦，咁大家而家聽到我講緊嘢啦，咁而家就可以望下我角色嘅現實。咁而家隻藍就喺呢度啦，係啦，就喺呢度啦。OK， 係啦 ，OK 啦，係啦，咁即係如果我放鬆，就話如果揸住單車或者揸單車咧，先喺山入面講嘢嗰個效果同景嘅地方可以放嗰個風格。OK，咁而家就會接你手機同大家比較一下。